好啦，有翻第一份 Excel 功課嘅題解咧，咁而家做一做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咁第一份功課嘅習作指引咧，大家要開翻咧，我哋有11個項目要做嘅。咁第一咧就話叫我哋用呢個自動填滿功能啦，分別填滿欄 A、欄 B 同埋列1嘅。好啦，欄 A 嗰度咧，我哋咧就要填翻晒所有係 1A 呢個嘅班別啦。咁所以我哋喺 A2 嗰度，我哋就輸入 1A。好啦，咁但係問題咧，如果我就咁輸入 1A 嘅時候咧，我就咁拖落去呢個自動填滿咧，佢就會根據數字啦，就變咗2A、3A、4A 如此類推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要喺 A3 嗰度都係打翻 1A 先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一次過選擇咗 A2 同 A3。咁咧就話俾電腦聽，其實咧我每一格嘅分別咧都係冇嘢嘅。咁所以咧之後咧我就再將嗰隻滑鼠啦，咁咧就由原先係白色十字，咁咧移到去右下角。咁嗰個點嗰度咧就變黑色十字，當變咗黑色十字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向下拉啦。咁一路拉嘅時候咧，拉到最嬲尾 A26啦，放手，咁咧佢就自動填滿，全部都係 1A 啦。好啦，跟住欄 B 啦，我哋咧就1號到25號，咁咧我哋咧就首先填咗1號先啦。咁填完1號嘅時候咧一樣啦，如果你將佢擺翻喺右下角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咧佢今次數字咧就全部同你填1嘅啫，咁咧所以咧喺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就同頭先欄 A 一樣，我喺 B3 嗰度咧，我哋咧都係打翻一個嘅2字俾佢啦，之後咧就話俾電腦聽，其實我每一個嘅分別咧都係1嚟嘅，咁咧我哋咧就將隻滑鼠擺喺右下角變黑色十字。咁咧我哋再將佢拉到去最低咧，咁咧我哋變咗喺1至25咧就自動填滿嘅啦。好，跟住啦，去到列1嘅時候咧，咁咧我哋咧就需要係將 E 咁呢一個嘅1，咁去到 R1，咁咧就填翻啲數字嘅。咁咧你發覺咧，我只要直接將佢一拖去 S 咧，佢就幫我填翻係 test 01去到 test 15嘅啦。咁去到呢部分咧，我哋咧就係第一個嘅要求，我哋做完啦。好啦，第二啦，咁咧佢就話啦，喺列27嗰度，我哋翻27啦，呢個列嗰度。咁咧佢就話啦，我哋要計翻最高分數。咁咧你見到啦 ，A 欄、B 欄、C 欄、D 欄咧分別係個學生嘅個人資訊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去到 E 欄啦，先係第一個 test 嘅分數啦。咁所以我哋喺 E27。我哋打一條公式，我哋要最大咧就係用 max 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喺試算表入邊咧，我哋打咗等於先，因為每一個嘅公式，我哋要試算表去處理嘅時候咧，我哋都要由等於開始嘅，咁所以變咗 max 等於 mx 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咧就俾翻個範圍佢。咁範圍咧，我哋咧就可以用逗號分號啦。咁逗號咧就第一個、第二個、第三個任你揀嘅。咁如果冒號嘅時候咧，唔係分號啊，冒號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係開頭同結尾。咁所以今次咧，我哋由 E2 嗰格開始，冒號去到 E26。咁即係話俾電腦聽咧，我由第一格 E2。去到最尾嗰格 E26，中間所有嘅格數入邊，幫我揾翻個最大值。咁所以我哋咁樣咧就完成咗第二個嘅指引啦。好啦，到第三個啦，我哋列28計最低分，最高分就 MX， 最低分咧相同啦。咁咧就係今次咧就相似啦。我哋咧就用 MIN 嘅 ，MIN 一樣啦。我哋咧就 E2 冒號去到 E28。唔係28，我哋去到26啫，係啦，咁樣一樣啦，就話俾到電腦聽，由 E2 嗰格開始，去到 E26為止，呢25格入邊咧，幫我揾個最細嗰個數字，咁所以我哋打完之後咧一樣啦 ，Enter 啦，好，跟住啦，第四個嘅指引，咁咧就話啦，我哋依家要計個平均數。咁但係呢個平均數咧，我哋嬲尾咧要去到小數後2位嘅，我哋逐步嚟啦。咁首先我哋計平均數咧，仲 average 啦，咁所以就等於 average 一樣啦，就 E2 冒號 E26啦。好啦，當我咁樣打完之後咧，你見到啦，佢咧就好似出小數2個位，但係如果我哋拉闊啲嘅時候咧，咁有機會咧佢個數如果唔係咁靚嘅時候咧，有機會出咗個小數後邊咧唔止2個位嘅。咁有時如果譬如你一個數除3啦，咁佢咧就循環小數變咗出好多個小數嘅位置嘅。咁所以我哋要令佢一定出2個位咧，我哋可以點樣做咧？咁我哋可以喺原本呢一個答案入邊
原先呢個答案計咗出嚟㗎啦。咁咧我哋就用翻個 round 就做四捨五入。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喺前邊就 round。好啦，咁 round 咧就你俾個數佢啦。咁頭先我俾呢一個數佢嘅。咁即係話咧，電腦咧幫我計咗平均分，我俾呢個數佢啦。咁喺後邊咧，我哋就逗號2。逗號2嘅意思咧，咁即係我去到小數後，我要兩個位置。咁咧佢出咗嚟咧，就一定係小數後兩個位㗎啦。好，跟住啦，第5個指引啦，喺列30呢度，我哋咧就想出個百分數。咁百分數係咩百分數咧？就係合格嘅百分數。好啦，咁首先啦，我哋咧要知道啦，度50分係合格先。我哋首先要知道有幾多人合格。咁咧，我哋咧要數下有幾人合格咧，我哋個條件俾佢啦。因為咧今次係50分或以上，我先數。咁有條件嘅數咧，我哋就用 count if。咁咧就所以 count if 啦。今次咧一樣啦，就 E2去到 E26呢25格入邊。我個條件係啲乜嘢咧？我要大過等於50分。咁但係問題咧，個條件咧，記住我哋俾條件咧一定要係一個字嚟嘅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用雙引號包住。咁所以我哋咧就要開咗雙引號先啦，跟住就大過等於50。今次係條件嚟嘅。咁咧就刪翻個雙引號。咁個條件用雙引號包住。跟住三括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計到原來呢25個人入邊有14個人合格嘅。好啦，咁咧如果你細心啲睇嘅時候咧，發覺唔係喎 ，test 2嘅時候咧，佢未必係25個同學嘅喎，因為有啲空格嘅時候咧，就代表嗰啲同學咧係冇測驗嘅。咁所以我哋要計個 passing percentage 咧，咁第二樣嘢咧，我哋要知道嗰次有幾多人測驗啦。咁咧我哋咧就用 count 啦，咁 count 就我嚟數下，咁咧就 E2去到 E26，咁呢25個人啦，咁究竟有幾多格係有數嘅？咁即係話咧有幾多人？係有測驗啦，譬如第一次咧25個啦，如果將佢抄過隔離咧，其實第二次得23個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個 passing percentage 咧，譬如我將佢抄落 F 啦，咁譬如喺 test 02嗰度咧，咁咧就23個人入邊有10個係 pass 嘅，咁我哋先計 passing percentage 啦。咁即係話呢個 passing percentage 咧，其實係將我哋依家30行嗰條式啦。再除翻第31行嗰條式，咁咧就計到 percentage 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將呢兩條式結合咗啦。因為今次咧，我唔係話分30行計一次、31行計一次啊嘛。我希望咧直接嗰個嘅 passing percentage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30行嗰條式入邊咧，我哋就加埋個分母啦。因為頭先我哋話將30除31啊嘛，咁所以我哋就除啦。咁咧就31嘅時候咧就 count， 跟住 E2冒號 E26。OK， 咁我呢個咧就直接可以計咗嗰個嘅 passing percentage 嗰個嘅小數部分。好啦，咁咧我哋但係題目個講啦，我哋依家係需要用百分比嘅方式顯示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咧喺嗰個嘅屏幕上高度啦，我哋依家用緊個通用格式嘅。咁咧我哋要轉百分數咧，下低你見到呢度有個百分數嘅公仔嗱，咁你撳一撳佢咧，佢就會變咗係百分數嘅樣式噶啦。好啦，咁當我哋完晒呢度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咧我可以一次過就將呢4條式啦，咁咧呢個 test 01嚟嘅，咁咧就將佢一拖到去 test 15，咁咧你見到咧就電腦咧就自動幫我哋計晒每一次測驗嘅最高分、最低分、平均分同埋佢嗰個合格嘅百分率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頭5個嘅工作我哋做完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上翻上高啦。咁第6個咧就話喺欄 T 嗰度咯喎。欄 T 嗰度咧，咁今次咧佢係想我哋計翻個學生嘅平均分啦。咁但係問題咧，我係想知道佢平均分嘅整數部分。咁即係話咧，假設佢係有72.3，咁我要72嘅啫。咁如果佢有89.9咧？我係89嘅啫，咁所以我哋嘅做法咧就係話我哋首先計平均分啦，之後咧就拎翻佢整數部分。好啦，平均分咧就等於啦 average 啦。咁今次咧同一個同學咧，佢個分數係由 E2 開始嘅。咁佢第15次嘅分數咧就去 S2，咁所以咧我哋嘅計佢平均分咧就應該等於 average 啦，開括號
E2 開始，去到 S2 為止，中間全部要晒，所以我要冒號嘅。好啦，你見到呢個啦，我就變咗係55.93333分啦。咁我哋話啦，要佢整數部分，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咁即係話咧，呢一個數入邊咧，我哋係前邊呢一個數，我淨係要佢整數。咁要佢整數咧，就同類似頭先我要4捨5入啦，我就將嗰個數咧用個 round 就4捨5入啦。咁如果我要係4捨5入地外整數咧，我哋用 round 都可以嘅。咁但係今次佢唔係喎，佢話淨係要整數部分。咁即係我頭先個例子啦，譬如佢89.9嘅，我唔會俾90佢嘅，都係用89嘅啫。咁所以我哋咧就用 int。int 咧呢個咧我哋俾一個數字佢啦，咁咧俾呢個數字佢咧，佢就會將佢個整數部分拎翻出嚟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咁樣出咗咧就變咗55.932咧就出55嘅啫。好啦，跟住欄 U 啦，欄 U 咧我哋想計翻嗰個學生嘅總分，總分好簡單啦。咁咧我哋用 sum 啦，一樣啦，就係由 E2 去到 S2 為止，係啦，咁咧就將佢加晒佢啦。咁咧變咗佢總分咧839。好啦，跟住啦，去到欄 V 啦，咁咧我哋定義咗佢叫 effective mark， 一個有效得分。咁有效得分咧，佢嗰個咧就係每次合格嘅分數嘅總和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某一次嘅測驗佢係唔合格嘅，咁咧嗰次就唔計嘅。咁所以今次咧，我哋唔係用 sum 啦，我哋係用 sum if 啦，就同你 count if 一樣，我哋有條件地加。咁咧，首先個 range 一樣啦，就 E2 去到 S2 啦，呢個就係範圍嚟嘅個條件嚇。咁大家如果記得個條件咧，我哋用雙引號包住嘅。咁今次一樣啦，就用雙號先啦，跟住之後大過等於50，跟住刪翻個雙引號，跟住咧我哋刪翻個括號咧，我哋就話俾個部電腦聽，唔該幫我喺 E2 去到 S2 呢15個分數入邊睇下有幾多分數係大過等於50。如果揾到嗰啲嘅分數咧，就幫我加晒去。咁所以咧，佢個 effective mark 咧出咗嚟咧就631。你見到佢嘅心咧係800幾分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中間咧有208分入邊咧，佢可能係因為低過50分，佢就唔幫佢計啦。好啦，到最後 W 啦。咁咧就第9個指示啦，咁咧就問佢個排名，咁但係呢個排名咧係根據佢有效得分嘅排名嘅，咁所以我哋咧就用個 rank 啦。好 rank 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俾個分數佢，跟住咧記住啦，我哋參考嗰個嘅範圍咧，因為今次25個同學，每一個同學都係參考同一班嘅學生，咁所以我哋後邊嘅範圍咧，我哋要俾錢鎖住佢嘅。咁咧個範圍係幾多咧？就 V 錢2啦，因為任何一個人嘅比較咧都係由1號開始比，咁去到咧就 V 錢最尾嘅同學咧就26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今次你見到實第一名嘅，因為其他人冇分啊嘛。好啦，當我哋完成晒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呢紮啱嘅公式，將佢一路咁樣抄翻晒俾26個學生啦。好啦，咁樣出咗嚟嘅時候咧，係啦，最尾嗰個錯咗啦，因為呢個係嗰個嘅 maximum 分數嚟嘅，咁所以我哋唔使理嘅呢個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啦。咁咧就每一個學生佢嗰個名次，佢個平均分、總分或者有效得分咧就出晒嚟啦。咁我哋11件工作咧，我哋做咗9件咯喎。咁剩低最後兩個啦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嗰個凍結視窗。凍結視窗咧，我依家想將頭4欄，即係個人資料，咁同埋第1列呢個嘅測驗個資料咧凍結咗。咁咧我哋就揀咗 E2 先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去翻呢個檢視部分。咁佢有一個叫凍結視窗嘅，凍結視窗睇下邊度先。檢視係啦，凍結視窗呢度係啦。咁咧我哋撳翻凍結個窗格啦。係啦，咁咧你記住啦，喺 Excel 入邊咧，我哋揀咗嗰格咧。如果我哋撳個凍結窗格咧，佢預設係咩咧？就我哋嗰格。嗰個嘅單元格啦嘅左手邊嘅欄位，同埋佢上高嘅列嘅。咁所以咧，我點解要揀 E2 咧？因為咧，我想將 A、B、C、D 凍結晒。咁所以我喺 E 嗰欄嗰度，即係我個單元格擺 E 啦。
咁另外咧，我第一列想凍結嘅，咁所以我就係擺喺第二列。咁所以我係 E 欄嘅第二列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擺喺 E2嗰度啦。好啦，我哋咧就最後一個做埋搞掂咯。佢咧叫你篩選有效得分大過500嘅同學，之後就再根據佢得分嘅倒序排列。咁所以今次我哋用篩選同埋排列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咧，我想根據有效得分做篩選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去到有效得分嗰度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撳翻呢一個嘅資料，喺資料嗰度咧，你見到啦，佢有個叫排序與篩選嘅，咁咧就上嗰個篩選，我撳翻呢個漏斗啦，一撳嘅時候咧，佢咧見到我因為我擺喺第一列嘅，咁所以第一列咧就每一個欄位都有一個向下嘅三角形嘅格仔啦，咁呢個咧就我哋進行篩選啦。咁我哋要有效得分大過500嘅，所以我去翻 Effective Mark 喺呢度，咁咧就撳啦。我哋今次個條件係啲乜嘢咧？係要大過500啊嘛，咁咧你一係咧就將細過500啲撳走啦，咁但係咁樣好嘥時間嘅，咁所以我哋用呢個數字篩選方法，咁咧我哋係要揀翻大於，係啦，咁啊揀大於啦，咁個之後咧佢出咗嚟啦，個條件咧今次我係500嘅，咁所以我哋係大過500個條件，我咁確定。你見到撳完之後咧，佢就會將所有大過500出晒嚟啦。咁所以你見到我原先有25個學生嘅，出完嚟之後咧，其實我有13個學生啫。好啦，第一步做完咯，最後一步啦，就按佢得分倒序排列。咁即係話咧，依家咧呢就會有集分啦，應該最高分733嘅，應該佢排先嘅。咁所以咧一樣啦，喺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哋喺嗰個嘅篩選側邊有個排序。咁咧我哋依家係 V 欄啊嘛，咁咧你見到啦個排序咧側邊有個快速鍵嘅，咁就 A 到 Z 即係細到大啦，依家 Z 到 A 即係大到細啦。咁因為我依家想根據佢有效得分由大到細排列，因為倒序啊嘛，咁所以我係撳翻 Z 到 A 啦。咁跟住我撳一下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咧佢已經做完㗎啦。咁咧，今次咧去到呢步，當你撳埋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成個嘅 Excel 嘅第一個練習就已經完成㗎啦。咁咧就呢度咧就希望大家去睇下啦。如果真係唔識做嘅時候咧，就播翻條片啊，咁慢慢睇翻點做就可以㗎啦。好，大家加油啊！